上面太高啊，開唔到啊！哇！呢一套電視櫃又係好值得介紹啊，跟我過嚟睇一睇啊！一組全高到頂嘅電視櫃。嗱，今次咧我哋亦都係貫徹咗我哋平時常用嘅一種弧形啦。不過呢個電視櫃後邊有一個比較特色嘅一個樓梯級式嘅弧形設計喺呢個位置。陣間可以再睇一睇個細節啦。咁講解下呢一套電視櫃先啦。成個櫃咧都係到頂嘅，由玄關位置一路延伸入去出邊去到窗台位嘅。首先呢個位咧，我哋做咗個中空嘅設計啦。上邊呢啲弧位咧，上下全部都係可以用得翻嘅。不如喺度試下開晒啲櫃俾大家睇下，佢嘅實用性咧係非常之高嘅。上面太高啊，開唔到啊，睇唔睇到？成個儲物櫃非常大嘅儲物空間啦，包括上面都係裏面少少位咧都唔會嘥㗎，裏面嗰啲位都係用埋㗎我哋。咁同埋今次咧，除咗貫徹住我哋平時一啲弧形圓角嘅設計咧，喺個木嘅方向花紋嗰度咧都落咗少少心思㗎。譬如我哋用咗櫃筒咧，用咗一啲橫紋嘅設計。橫紋嘅好處咧就係可以將木嘅紋理連貫咗過去，睇落去咧就唔會全部斷開晒啦。下邊做翻個趟門啦，因為嚟緊屋主前面都可能會放餐台啊。咁我哋要注意嘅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嘅高度啦。餐台嘅高度咧一般就30吋左右，所以我哋做呢個櫃筒一定要高過30吋。如果唔係開櫃筒嘅時候就會撞咗落張台度㗎啦。咁裏邊有大量嘅收納空間啦，上面呢個位亦都係做翻啲 display 櫃啦，裏邊亦都係加咗啲滲燈嘅設計嘅。而兩邊嘅背板同埋台面板都會呼應翻一齊，係做翻一個雲石嘅花紋。嗱，今次咧呢套櫃咧就介紹到嚟呢一度咯。如果你諗住幫屋企訂做一個特色嘅 TV 櫃，記得揾我哋留意我哋嘅 channel啊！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下次見，拜拜。